今日咧，我哋會去曼城主場旅程之前咧，先恭喜曼城奪得今屆英超冠軍。但係咧，我唔係曼城嘅球迷，我係曼聯嘅忠實 fans 啊，所以心情好鬼死矛盾，激死我啦！唔緊要啦，我哋好有體育精神嘅，下年再嚟過。而今日咧，斯特足球出名之外咧，音樂亦都係曼城人咧最引以自豪嘅。樂隊 Oasis 係曼城球隊嘅忠實 fans 啊，而佢哋嘅大碟 Morning Glory 咧係英倫音樂史上咧第5暢銷大碟，而大碟 Definite Maybe 咧更被資深媒體評選為咧英倫音樂史上最偉大大碟嘅第2或者第3位喎。睇樓之前梗係周圍影下相、打下卡啦。嚟啦 ，Cherry 入屋睇啦！喂，一嚟就睇個花園。係啊，個花園咧，點解有少少破落啊？唔得咯！唔得，個花園咧完全唔合格。但係睇下個廳先，個廳仔都細細喎，幾精巧幾精緻㗎。同埋咧呢個業主咧佈置得幾靚㗎。陣間再睇，出翻去花園睇下先，望翻轉頭啊！真係唔得咯，個花園雜亂少少啦，執下佢得唔得啊？得嘅。好，又入翻屋啦。喂，你睇下呢個火爐，同埋佢好中意種嘢喎。係，呢個就唔係真火爐嚟嘅，裝飾嚟嘅啫。好，另一個角度又睇下，望翻出去就開揚嘅，光線都充足嘅。冇錯啦，一邊向東，亦都係咧，另一邊就向西啦。哦，咁又唔錯喎。冇錯，好中意種嘢嘅呢個業主。有個都幾闊落嘅儲物空間喎。好啦，咁我哋出去咧睇下呢一個廚房位啦。廚房咧，其實個 size 係好 OK 嘅，好 OK 㗎，好好用㗎。佢當然係結合咗飯廳啦，但係如果你擺張8人餐台咧，都絕對冇問題嘅。係啦，同埋佢都整得唔錯喎，都幾好用㗎。呢個廚房其實我都覺得。喂，明火爐啊，明火爐啊。係喎，喂，噓聲啦，啱晒你啦。同埋咧，大師都用得好新淨啦。係，佢 keep 得幾好。好。喂，指咩？喂，漏咗個地方未睇啊！喂，好緊要㗎。有 downstairs toilet 喎。哇，呢個緊要啊！方便好多㗎嘛。哇，呢個業主中意泡紋㗎。哎呀，好野性啊！好，上啦睇睇。嗱，係咪又冇除鞋啊？嗱，我哋問咗㗎，佢話唔使除鞋㗎，唔好話我哋啦。係啊 ，You and me， 唉。喂，得我同你住咯，真係。冇錯啦，咁我哋睇下間細房先，細房絕對唔細啊嚇！細房咧，佢攞嚟做咗個 band 房喎。好中意音樂㗎，曼城人。藝術人嚟喎，呢邊就工作，哇，嗰邊就娛樂，唔錯，識得享受啊！好啦，入主人房啦。喂，主人房都幾闊落喎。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冇難度。光線充足，哇，仲有個化妝位添。冇錯。得喎，呢一個主人房。其實可以擺好多衣櫃下添。OK 喎。另一個角度睇下，好望下出去啦。出去都開揚嘅。普普通通啦。係，但係就唔係。喂 ，Andy Warhol。Andy Warhol 嘅 poster 喎，我中意喎嚇。果然係藝術人啊！好啦，咁我哋睇下咧個扶手啦，個扶手都整得幾精巧嘅。呢堂樓梯我哋行咧都覺得 OK 嘅。幾好行。好，睇下正門啊出邊啦，咁呢個業主咧真係好中意種嘢嘅。係啊。咁佢附近有一個 retail park 喎。其實係購物都方便嘅。好方便。交通 OK。行幾分鐘啦。好啦，睇完啦喎，喂，去另一笪地方睇下咯。喂，你嘅主場喎。好啦，咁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曼聯嘅主場個 tram station 啫，但係曼城唔係叫 tram 喎，叫咩話？叫做 Metrolink。好啦，咁而家一出閘咧就已經有間 Hilton Garden Inn 啲球迷咧，一睇完波就過嚟飲酒食煙講粗口啦，大家發泄下或者狂歡下。冇球賽就靜英英㗎啦。咁我哋今日前2日就主場，今日咧就尤其是係復活節後啦，公眾假期呢個 Bank Holiday 之後，咁更加冷清啦，啲人玩到盡啦，而家就喺度食緊蕉啦，下一個假期咯。係啦，真係即係好似我哋香港所謂嘅初四咁樣，我通常今日係錢又使晒，假又放晒，完之後工又要翻添。
太好啦！喂，真係好型。佢一定要有條路保持距離嘅，唔係有啲疏散唔到喎。喂，呢個世界好公平嘅，唔一定嘅，女性都有，結髮器都有，曼聯結髮器，萬年風筒。喂，呢個唔係喎，俾女性用喎，係剃毛器嚟嘅喎，都得嘅喎。咁有啲女人，唔係有啲女都有須㗎，我見有啲女係真係會生須。曼聯咖啡會唔會有特別嘅紅魔味道嘅咧？N 之咪買過個杯嘅。係啊，曼聯口罩。但係 Made in China 咧。我哋而家喺奧脫福呢度咧，就入咗嚟飲杯咖啡啦，喺coffee shop 就喺火車站嗰度嘅啫。呢一間叫做咩話？叫做 Mirror Jack。好，嚟下先。好啦，食完嘢咯 ，Cherry， 咁我哋又去睇下樓啦。咁咧呢一個單位咧，我就覺得即係平實少少啦。你講解下。其實呢個都係屬於 apartment 啦，就類似香港嗰啲村屋分層賣咁樣。村屋咁樣樣。係啦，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地下單位嚟嘅。一層幾多尺度咧？你預佢6、7、8尺度啦。但係我見到呢個單位咧，其實就方方正正好實用嘅，就似翻咧一啲好似真係香港樓咁喎。係啦，即係個佈局啦。係平民化啲咯，平民化啲。咁你價錢咧都係平實啲嘅喎，都係相對係抵啲嘅。係啦，冇錯啦。咁由於呢個係地下單位啦，所以佢價錢咧就再係 nice 啲嘅。好，咁最後講俾大家聽幾多錢啦？咁內籠咧你可以自己參考下咯。咁你想揾呢一類單位嘅咧，都有選擇。係啦，即係容易啲入場嘅，咁樣大家都係有選擇嘅，啱唔啱啊？咁但係咧，我知道呢啲單位咧係要交管理費嘅喎。咁管理費相對都會平過啲高樓大廈嘅。高樓大廈嗰啲好狼死㗎。係啦，咁呢啲係 OK 嘅，可以收你幾千蚊㗎。呢啲通常收幾多度咧？係1000幾百啦。1000幾百度啦，係嘛？冇錯啦，唔會貴得去邊咯。喂，你敲咩啫？嗱，因為地下單位啦，其實都會有機會有滲水嘅問題。譬如地下啦，落大雨去唔切啲水有積水啦，你可能有機會滲入屋嘅。好，就講就有啦。哇，你真係犀利啊！係啦，所以都會有存在少少風險啦。係，同埋私隱度又會低啲啦。一定㗎啦。咁其實呢間屋咧個缺點就係冇乜 privacy 嘅。係啊。係嘛？但係裝修咧就都叫做新淨啦，可以即刻搬入嚟住㗎啦。或者你想真係好啲嘅，你又可以揀1樓啊、2樓、3樓嗰啲單位啦。係啦，但係頂樓你又要睇清楚咧，個天台嘅即係嗰個屋頂滲水又關你事。係啦，冇錯啦，就要夾清楚啦。係啦，咁我 prefer 就揀1、2樓就會穩陣啲咯。同埋可能有機會有個露台仔添。係。咁其實呢個單位咧，我哋睇過，大致上咧個狀態都唔錯嘅。係少少位嘅，有少少滲水啦嚇。尤其是個廚房啦，我係特別中意嗰個廚房咯。好實淨咯，同埋都幾新淨㗎，真係㗎。保養得幾好呢個單位。同埋佢個廳咧個 size 係好好用嘅，對於咧即係好多香港人嚟講咧，其實都好大嘅。都幾啱嘅，都幾啱嘅。即係你同嗰啲幾百萬、幾千萬嘅樓梗係冇得比啦，啱唔啱啊？係啦，即係你係想話價錢平平地，又揾到啲質素都 OK 喎。即係幫到大家手嘅呢一類單位咧，大家可以去揾下啦。係啦，想揾個地方棲身喎，咁都 OK 可以選擇呢一類型嘅。之後再努力咯，所有嘢都係。喂，個波乸好新淨喎。好啊，睇下個爐頭先。喂，明火煮食。正。係，夠鑊氣。好啦，咁我哋又睇下啦。咦，儲物空間夠唔夠啊 ，Cherry？喂，有2個 storage 㗎。咁都可以咯，嗬。夠啊，夠啊。夠用。喂，啲船運箱唔使拆啊，懟晒入去啦。都好提議喎，我真係唔想拆箱。好，睇下另一邊先。有個大閘咧攔住下咧，好似保安好啲喎。咁我想問咧，每個單位咧有幾多個車位啊？包1個車位。另一邊咧？仲包埋個單車位。
我之前講過啦，曼城人咧好自豪佢哋城市嘅音樂㗎。喺1989年，曼城咧就出現咗呢一隊樂隊喎。佢嘅同名大碟處女大碟作 The Stone Roses 到今時今日為止咧，都被評為咧英國音樂史上最偉大嘅大碟啊！哇，勁啊！係王者，係 No.1， 唔係 Beatles， 亦都唔係 The Queen， 亦都唔係 Rolling Stone， 而係 Stone Roses。喺我耳中咧，呢一隻大碟咧係曼徹斯特嘅大衛像啊！好永恆、劃時代同埋完美嘅，佢哋係曼聯嘅忠實 fans 啊！好啦，講返啱啱睇完嗰兩個單位啦。第一嘅兩房排屋咧就賣18萬磅，而位於奧脱福球場附近嘅 apartment 咧就平少少啦，16萬磅啫。喺你嘅角度，邊個有意思啲、抵買啲、貴定平呢？你會點揀呢？話俾我哋知啊！嗱 ，Two Guys 咧唔係 agent 啊嚇，只係想幫大家咧尋找唔同嘅可能性，俾大家咧做個參考。所以咧，希望大家努力踴躍支持我哋啦！大有大住，細有細住，平有平住，貴有貴住嘅，大家一齊加油，努力團結互愛啊！喂，冇走住啊！有啲正嘢啊！我哋講到有啲鹹嘢咁啊！好正噶，快啲睇埋落去啦！We've been called up by your teachers since you can't even reach it cause you're so fat. You've been talking with your fists, we didn't raise you up like this, now did we? There's been changes in this house, things you don't know about in this family. Don't make sense, nevertheless, you gotta believe us, it's all for the best. It don't make sense, the way things go, so you should know. Sometimes moms and dads fall out of love, sometimes two homes are better than one. Some things you can't tell your sister, she's still too young, you'll understand. You know something. There'll be no memory, yeah, nothing's gonna change with your own words. Your room will stay the same, you'll only be away at the weekend. It don't make sense, nevertheless, you gotta believe us, it's all for the best. It don't make sense, the way things go, so you should know. Sometimes moms and dads fall out of love, sometimes two homes better than one. Some things you can't tell your sister, she's still too young, you'll understand. When you love someone, when you love someone, home early after class, don't hang around the back of a school club. And if we're crying on the couch, don't let it freak you out, it's just been so hard. Sometimes moms and dads fall out of love, sometimes the best intentions ain't enough. You can't tell your sister cause she's still too young,